在油麻地站朝早近八点，有一批人用纸巾和雨伞等阻碍车门关上，有人拉动车厢内的紧急掣。司机、可以闩门，如果安全。乐富站月台亦都有人在幕门范围开车，车门未能够关上，有乘客不满。当然翻工。点样做啊？即系你而家。我见到好多人迟到都。咁佢对自己工作啊，同埋。救命！有翻工嘅乘客话阻咗45分钟。停啊！他有公民权利，他有表达自由，但我真系公民，你有冇谂下我呢？我都好辛苦。港铁职员在场处理，一度被人用强光照射。之后警察到场，制服一个攞住多把遮的男人，并将他带走。部分人亦都去到佐敦站的月台，分别阻碍往中环和荃湾的列车，期间同乘客口角。人人都翻工噶啦，就得啦，翻工啊！咁车门做乜嘢啊？我又躲车门嚟噶啦！车门咩？头先佢三轮车冲入嚟啫。之后部分人搭港铁去到其他站，喺丽景站，一批防暴警察冲入车厢带走三个人。你又拉我！我打唔系我嘅，你唔好执啊！搵到林浩啊！见住你抌落去啊！你点样害噶？请问呢度有闭路电视啊？我打我嘅啫，阿 Sir 啊！打我嘅啫，阿 Sir 啊！打我嘅啫，阿 Sir 啊！你讲啊，又问你究竟点解头先停位嘅行为？而家即刻带落去，唔好讲咁多。警方将三个人带到车站大堂嘅警岗，两个钟头之后将佢哋带走。打我嘅啫。阿 Sir